Hello，喂喂，大家好啊。又到咗每個禮拜嘅 podcast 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諗住每個禮拜咧就解決自己嘅一個問題。呢啲問題咧其實未必係一勞永逸，可能會 ups and downs 咁樣出現。但係我就會作為一個自己嘅記錄啦。咁希望睇下我點樣去處理呢啲問題。而希望你喺從中可以知道，其實你如果遇到相同或者類似嘅問題呢，你會知道你唔係得你一個遇到類似嘅問題，而希望我哋可以一齊去互相交流心得，去睇下點樣可以令自己更加順心順意啦。咁今日我想講嘅呢，就係一心多用同埋專注。因為咧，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我記得好多人都講我一心多用係好勁嘅事啦，或者係一啲 positive 嘅嘢。咁我就以前後生咧，我真係可以一路返工，可能一路一路睇緊電視，一路就覆 email，再對緊個 contract 咁樣樣，即係一心真係幾可以幾用。咁亦都喺見工嘅時候咧。其實你都會見到好多求職嘅要廣告咧，都係話要 multi-tasking。咁我亦都好 power of 自己咧。我喺見工時我都係講自己可以 multi-tasking。咁當然而家到咗年紀大啦，開始人嘅專注力真係越嚟越低啦。即係唔係話年紀嘅問題，係廣泛嘅人類嘅專注力都越嚟越低嘅時候，我發現multi-tasking 再唔係一個優勢。我覺得啱啱諗到嘅就係，可能以前啲人係好專注做一樣嘢嘅，好多人譬如我淨係燒鵝，我就係燒咗30年都係淨係燒鵝嘅啫。我整錶，我整足30年都係整錶。我整鞋，我都係整足20年，我都係整鞋。咁反而如果你喺嗰群人當中可以 multi-tasking 咧，反而你好似鶴立雞群咁突出咗。好啦，當呢個世代越嚟越唔需要太專注，可能啲嘢簡單咗，我唔需要整鞋，唔需要整錶咁樣，一個人可以處理到嘅事越變得越嚟越多嘅時候呢，反而你而家可以專心去做一樣嘢，係會令你更加有優勢。例如你而家好，我哋都好崇拜一啲匠人啊、工匠啊、雕花啊、雕刻家啊、啲藝術家啲，你可以見到佢哋可以為咗一件作品全神嗰啲叫咩啊？全神貫注咁樣樣咧去製作，大家都好 admire 佢哋嘅毅力啦，同佢專注力。我諗就係類似啲嘢。依個世代人人都可以同時間處理10萬樣事情嘅時候，反而你可以專注翻你中意做嘅嘢，反而會令你更加突出。尤其是呢個影片 YouTube 嘅年代咧，反而越冷門嘅知識，反而越受歡迎嘅，因為冇人見過。咁所以我而家講緊就係點樣可以由一心多用，慢慢培養翻專注嘅習慣。咁我分享翻我細個練琴嘅時候，我已經好唔專注。我分享咗好多次，就係我練琴嘅時候，我唔係睇住啲譜，我唔係諗住啲譜，我係諗住啲古仔嘅。反而我冇靈感嘅時候，我就真係走去彈琴啦。咁我至少唔係一個專注嘅人。我記得我喺普通小學嘅時候上普通話堂呢，我係玩緊個筆盒，我俾老師話啊，你好唔專心上堂喎咁樣。咁其實嗰下小學呢，我係冇意識，我自己係唔專心，我真係去玩，跟住聽住老師講嘢，隻手咪喺度搞個筆盒咯。我自己唔知道呢啲叫做唔專心。咁啊，老師一講，我就知哦，原來我頭先唔專心啊咁樣。咁其實我係一個乖學生嚟嘅。細個嘅時候呢，冇人同我哋講專注，反而係好多人叫我哋 multi-tasking，要求我哋呢10萬嗰啲叫咩啊？要求我哋10項全能嘢。咁但係而家越嚟越時代轉變得好快啦，當所有人都具備咗 equip 咗呢個特異功能，即係一心多用之後，反而而家欠缺嘅呢，就係可以專注做事嘅人。例如其實專心係有幾咁重要呢？其實我自己好20年之前呢，定係10幾年之前，我已經有諗過呢個問題，就係
有手機嘅出現啦，係會令到好多意外唔知點解會發生嘅。雖然冇一個證據或者我冇一個數據去 prove 呢件係一個事實，但係就咁睇好多意外，你會覺得好莫名其妙。但係我覺得當中一定有一定嘅 percentage 係同手機同埋人類嘅唔專心有關。咁所以我哋點樣訓練翻我哋嘅專注力呢？首先我都睇翻我之前啲分享啦，或者你可以 subscribe 我嘅電子報。咁我曾經係有講有一份小冊子咧，係講話瞓前同埋瞓醒之後30分鐘咧係唔好睇手機嘅。咁呢件事係令到你再即係 remote 啲啦，唔使咁成日都24/7 on 住 line 咁樣樣。咁另外就係我覺得瞓覺之前咧去睇一個 chapter 嘅書咧係一個比較好嘅習慣，因為你個人可以 calm down 落嚟，享受下書本入邊嘅世界。咁當然呢本書係乜都唔重要，總之你中意睇就得噶啦。咁我近排就係靠住每日瞓覺之前睇一個 chapter 嘅一本小説。咁嗰本小説雖然好容易睇，亦都唔厚，咁佢叫做世界上最透明嘅故事。都唔厚嘅，得13章嘅啫。咁我一日睇一章，咁其實我10日就好睇晒啦。咁我唔使好得刻意要自己喺晏晝星期六要坐喺書台面前咪晒本書去，唔需要，只要好 routine 咁樣生活，就係我瞓覺之前擺床頭櫃。咁每日瞓覺之前就睇一個 chapter， 哇！真係輕輕鬆鬆啦。咁到最尾睇到第10章、第11章嘅時候，其實已經進入高潮位，你就會唔捨得瞓咁樣睇埋佢，咁好快就睇晒成本書。咁真係好精彩嘅一本小説。如果大家想知嘅，留言我下次揾一集講。咁就係啦，咁就我覺得唔使擔心話，我上好多書想睇，但係冇時間睇。其實我真係每日臨瞓之前睇一個 chapter。咁已經睇完一本書。咁之前我睇緊本 Elon Musk 嘅自傳嘅英文版，咁但係英文版可能我比較辛苦。其實一日睇一個 chapter 都得嘅，但我睇睇下就放棄咗。不過唔緊要，你放棄咗呢本書，你咪揾個第二本咯，係啦。總之每日就 keep 住一個 habit 去做。咁你係就算唔需要一定話，即係我以前真係好搞笑，我係一定要由一本書由頭睇到尾，我先叫做睇完一本書。但係過咗之後發現呢，其實真係唔需要。咁所以你唔緊要嘅，你睇咩書可能擺幾本書喺床頭，擺漫畫冇所謂，總之唔係 mon 嘅嘢就得啦，即係唔係屏幕嘅嘢。咁就睇完呢本，唔中意睇嗰本咪睇，中意睇邊本就睇邊本咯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慢慢可以養成專注嘅習慣啦。咁仲有我返工其實都好，而家都唔專注，不過我係盡量將件事變成一個 routine，咁令到自己出錯嘅機會率減少。例如我係即係我哋返工好多時都係有 case reference，咁 case reference 會連住啲乜嘢呢？連住啲報價表啊，連住啲報告啊，連住啲 file 檔案啊。咁我每次搬啲 file 嘅時候呢，我一定會 check 嘅就係 case reference。跟住就係個 client's name，即係一定係有個檔案人名，如果有人名就人名咁咧，令到自己出錯嘅機會係減低咯，係啦，因為真係好容易拉錯 file 就拉錯去第二個 case 度，咁就唔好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點解我講到話我返工唔專心咧？譬如你 save 啲 file 啊，或者係 download 啲 file 嘅時候咧，你要等好耐嘅時間。真係有時等1分鐘咁樣樣，但1分鐘咁短嘅時間，我已經頂唔順，我要攞部電話出嚟睇。咁所以其實我同大家一樣都係唔專心嘅啫。咁但係就其實我都控制唔到，一有空閒我就諗住攞部手機出嚟 check 下有冇message 啊，有冇 update 啊，有冇人 like 啊。咁盡量可能我會點做呢？我會撥出一個時間出嚟咯。可能譬如返工返8個鐘，我就淨係12點後或者11點後先至掂部手機咁樣。但係我俾自己放工前嗰10分鐘呢，係完全唔睇手機、唔聽歌。咁公司亦都冇乜嘢做噶啦，就最尾嗰10分鐘，盡量就俾呢10分鐘自己時間發我下呆咁樣，等等放工。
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clearance，清理一日嘅累積咗落嚟嘅 rush 啊，去 handle 所有 cases 嘅繁忙啊咁樣樣，我都覺得呢個辦法都唔錯。咁係啦，咁我都好開心，不知不覺都錄咗10分鐘。咁希望係幫到大家去提升專注力啦。係啦，唔知如果你哋有任何覺得想改善啦，我唔係話解決嘅，想改善嘅問題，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等我哋，因為你遇到嘅問題咧，我其實一定都遇緊嘅。咁可能大家一齊去 figure out，或者我會分享一啲資源話俾你知。我睇到呢段片覺得好正喎，咁大家一齊 share 下，交流下，唔使一個人自己去 struggle 面對一啲問題。咁希望我可以 keep 住落去做呢個系列，我都覺得幾有趣。希望大家中意咯，或者得閒 send 下 email 啊，留言俾我。咁我而家都諗緊，咁呢度可以停噶啦。其實就咁，我再 check check 下。其實我諗緊咧，可唔可以一個星期咧一個 podcast 加一份小冊子嘅？我希望呢個 workload 唔會太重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小冊子咧，不妨多啲留言俾我聽，話俾我知啊，你哋好中意，我就會有心機再做多啲。如果唔係淨係一個月先做到一張嘅啫，咁我都覺得幾有趣。發現呢，開頭我會好緊張，有冇人 download 啊，有冇人 subscribe 啊。反而而家做下，其實係為咗自己而做。每做一次，我就去reflect 一下自己。有啲我講得出做唔到，有啲我講得出做得到，咁都係一個反省嚟、反思嚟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，分享落去咯。拜拜。